人在地上，我哋嘅從敬就係喜樂嘅烈光嚟到宣告，呢位充滿大能、創天造地嘅神，就係我哋嘅神。
榮耀都歸於我哋嘅神。大家請坐。喺我哋人生各種嘅境遇裏邊，有邊一個能夠可以陪伴我哋嚟到去經過？係唯有創天造地嘅神，以佢親密嘅陪伴、無盡嘅恩典嚟到保守我哋嚟到去經過。喺你走過嘅人生嘅道路裏邊，喺呢一刻，你心裏邊有冇一啲你記掛嘅家人、知己、戰友？因着唔同嘅原因，佢哋已經分散喺地球嘅另一端生活。雖然此刻佢哋係與你分離，但我哋仍然可以為佢哋祈禱，求神保守佢哋適應新嘅生活。已經信主嘅，我哋求神帶領佢哋揾到屬靈嘅家；未信主嘅，我哋求神賜下福音嘅使者，帶領佢哋嚟到歸主。你哋而家可以喺座位裏面嚟到紀念佢哋。有冇遇過一啲曾經與你建立親密嘅關係，但係因為某啲嘅原因，又或者根本冇啲特別嘅原因，彼此漸行漸遠，成為陌路，成為咗你生命中嘅過客，又或者係因為你哋嘅親友，佢哋走完咗生命嘅路程，呢刻係帶住不捨嘅心情嚟到面對呢份嘅離別。我哋繼續嘅嚟到向神傾訴呢份離別嘅感受。
哋同心嘅嚟到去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頭先向你所禱告嘅，深信你已經係垂聽，因為我哋都係你手所做，你必顧念我哋，安慰我哋，樂意陪伴我哋行我哋人生每一步。耶穌感謝你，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，阿門。我哋一同嘅嚟到讀出以下嘅經文，預備起。耶和華必在你前面行，他必親自與你同在，必不撇下你，也不丟棄你。你不要懼怕，也不要驚惶。申命記31章8節。我哋就係靠住捉緊神嘅應許，嚟到向前行。